好陰公咁。呢座橋勁靚咯，我想講彩虹橋。大家好啊，靚仔，今日咧就嚟到黃埔天地嗰度影呢個嘅聖誕裝飾。我除咗個袋同佢影相。呢個波我上網睇係好吸引㗎，掛咗喺度。專程嚟到船嘅中間，我打開呢個嘅橋呢座橋勁靚咯，我想講彩虹橋。不啦，正。我嚟呢度之前咧係有去過全新天地嘅嗰啲空地嗰度咧。睇人哋彈琴㗎，你識去邊咧？原來我不懂怎樣愛，但是錯的戀歌也算精彩。無人到真失戀後，償還10倍悲哀。終於一個人站在舞台，願這歌留後着，遺下已人沒將來。歌者同年人還在喝彩，眼淚若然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難道從後腦可以望穿我心裏碰什麼？正面着全擋遮醜的步驟，別來突破。願這歌悲到一轉背，人間都忘掉我。我咧就覺得咧，橋咧係靚過喺船頭嗰個聖誕裝飾，不過可能因為咧太多人嘅關係咧，真係覺得佢唔靚啫。好陰公咁，打到條裂喺前面咪得咯。揸住佢啦，揸住佢下低。嚟到長榮餐廳，好正喎！你個樣㗎。最後尾就嚟咗食呢個牛腩係朗齋沙律雞個。加沙律、碗包同埋白湯。我食落去呢嗰個牛腩咧係都幾腍嘅，我覺得。同埋咧呢一個嘅朗齋就係正宗朗齋啦。啲沙律咧都 OK 嘅，冇變味。同埋呢啲羊架咧都係超級腍啦 ，OK 可以去食。同埋呢兜湯咧都係傳統嘅一個嘅忌廉湯啦，大家可以嚟呢間叫長榮餐廳，係咪呢個黃埔嗰邊嘅餐廳嚟嘅？可以去試下。